嶺南咧屬於熱帶同埋亞熱帶地區，早喺宋代咧，醫家陳肇義咧就喺《太平聖遺方》裏邊寫到：嶺南土地痞濕，氣候唔同，夏則炎毒易蒸，冬則溫暖無雪，風濕之氣易傷人。又簡單嚟講，就係話我哋呢邊咧地勢低，空氣潮濕，咁夏天咧悶熱唔透氣，冬天都唔凍，但係都冇雪。濕氣同埋熱氣夾雜著咧，就比較容易影響我哋大家嘅身體健康。所以咧，住喺我哋嶺南嘅人咧，一唔小心就容易體內有濕啦。咁為咗對抗呢啲煩人嘅濕氣同埋熱氣咧，咁我哋咧就會飲我哋當地嘅涼茶啦。咁嶺南涼茶咧，佢有着好悠久嘅歷史㗎。咁大家都係用當地產嘅中草藥嚟熬煮呢個涼茶㗎，用嚟咧清熱除濕、解滑或者係養陰潤燥或者係去濕降火㗎。咁夏枯草咧呢味藥咧就係夏至而枯嘅一個草本，佢用嚟清肝攝火嘅功效咧，佢係融入我哋嘅嶺南嘅一個涼茶文化當中，成為一個涼茶配方其中一個核心嘅藥材之一嚟㗎。咁大家好，我係謝心。呢一期嘅影片咧，我哋嚟講講夏枯草。咁清代詩人趙錦叔曾經有一首詩係咁樣寫㗎。咁性秉純陽隨處栽，草逢日下即枯黎。熱同旋服冇書種，花市擔心一樣開。管使影流消結氣，卻教羅麗未成堆。厥陰欠物能滋養，木痛剛虛素所推。咁大概意思即係話咧，夏枯草天生帶一種純陽嘅氣息，喺邊度都比較容易生長。但係咧，一到夏天咧，佢嘅陽氣最旺嘅時候咧，佢反而就開始枯萎啦。咁佢嘅葉子咧，好似旋服花啊，開出嚟嘅花咧，又好似丹心花。咁從中醫嚟講咧，夏枯草又可以幫化咗呢個頸部嘅腫塊啦，仲可以滋養呢個肝脈啦，對肝虛引起嘅眼睛痛咧都有療效㗎。咁講起夏枯草啊，除咗佢係常見嘅中藥材，仲有一個咁樣幾有意思嘅傳說。以前咧有一位秀才，佢個阿媽咧就得到呢個羅麗病，個頸嗰部咧就又腫又爛，仲流啲膿水。咁呢種病咧喺當時咧係唔容易醫治㗎。咁周圍人都話：呢個病咁棘手。咁秀才咧佢心裏邊咧肯定係好急㗎啦，係嘛？好似熱鍋上嘅螞蟻咁。但係咧佢又冇辦法幫上手喎，佢只可以淨係可以心急啫。咁呢一日咧個村裏邊啫嚟一位郎中，即係以前嘅中醫。咁呢位郎中咧同佢個阿媽咧就睇咗之後咧，佢就話衫裏邊咧有一種草藥，講唔埋可以醫好佢。講完之後咧，呢個郎中咧就上山採藥啦。咁冇幾耐咧，呢個郎中咧就帶翻嚟一粒開咗紫色小花嘅野草。佢就教秀才點樣煎水俾佢阿媽飲，結果咧真係神奇喎！佢飲咗幾次之後咧，佢嘅病情竟然咧有起色，慢慢就好轉咗。咁呢個秀才咧就感激不已啦，佢非要呢個郎中咧留下來自己入，好好款待佢一番。咁呢個郎中咧白日咧就上山採藥賣藥，咁晚上咧就同秀才傾偈講醫術。咁一嚟一往係嘛？呢個秀才咧就對中醫就越嚟越感興趣啦。咁後來呢個郎中準備走啦，咁臨走嘅時候咧，仲特意帶着秀才咧上山指咗一下一種炎熱嘅開咗紫花嘅野草，話：喂，呢兜草咧係用嚟救你阿媽嗰味藥喎，你要記住喎，過咗夏天之後咧，佢就會枯死㗎啦。你要採咧都冇得採啦。如果你要留着用咧，你又趁而家咧採翻一啲曬乾存起嚟。不過咧，啲秀才一睇話呢兜草生得咁好佢就冇咁留意。佢心裏邊話有乜可能話冇就冇啦，佢就冇當回事。結果咧到咗秋天，呢兜草咧係果然唔見咗。冇幾耐咧，有一位縣官嘅母親同樣又得咗呢個羅麗病。咁個縣官就急壞咗，佢到處貼榜求醫。咁秀才一睇機會嚟啦，於是佢好高興都好自信。佢覺得自己知道呢個藥方，佢就貼咗榜。但係咧到佢上山一揾，結果佢
睇唔見嗰兜草嘅身影，一兜都冇揾到。咁驗官一睇佢兇手翻嚟，係咪？就以為佢係呃錢嘅，就喺當眾咧打到佢50大板，打得佢哭爹喊娘、灰頭土面。咁第二年咧，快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嗰一位郎中又翻到個村裏邊，個秀才一見面咧就埋怨話：喂，你害得我俾個驗官打得半死。個郎中聽到前因後果就搖頭嘆氣啦。我唔係同你早就講咗咩？呢兜草做到夏天就枯死噶啦，你又唔聽，你怪邊個咧？一講住咧，佢又領咗呢個秀才上山。呢個時候咧，正值春木夏初，咁山坡上咧就開滿咗嗰種紫色嘅小花草。咁秀才呢個時候咧，先真真正正明白過嚟，佢後悔不已。從此以後咧，為咗記住呢個教訓咧，秀才咧就將呢兜草咧命名為夏枯草，意思即係話咧，到咗夏天之後咧就會枯死嘅草。咁謝醫生呢個故事係講完啦，不過謝醫生補充一下。咁故事中嘅夏枯草所謂嘅枯萎咧，實際上係指因為佢個花穗喺結果之後咧會變成棕紅色，佢睇上去好似枯萎一樣，但係佢個根莖咧仲保留住一個鮮活嘅情況。咁呢種半枯萎半活嘅狀態咧，佢會一直持續到秋季嘅。咁中醫認為夏枯草味辛苦性寒，歸肝膽經嘅，佢有一個清熱瀉火、散結消腫、明目嘅功效。只要係用嚟治療一啲目赤腫痛啊、目珠夜痛啊、頭痛眩暈、蘿莉、應瘤同埋一啲乳癖、乳癰、乳房腫痛嘅一個情況㗎。有啲朋友問謝醫生用夏枯草有乜嘢需要治嘅咧？咁謝醫生提醒大家。喺臨床當中咧，夏枯草味辛苦性寒佢嘅脾胃虛弱或者有啲體寒，或者係對呢個成分過敏嘅，或者係孕婦或者係經期嘅婦女，其實都唔係咁適宜飲夏枯草噶。佢首先係脾胃虛弱或者係體寒嘅人嚟講，夏枯草咧佢有一個清熱瀉火、明目散結消腫嘅功效。因為夏枯草佢嘅藥性偏寒噶，咁脾胃虛弱以及係有體寒嘅朋友，佢飲用之後咧，佢可能會加重胃腸道嘅唔舒服呢種情況，佢容易出現一啲屙肚或者係肚痛嘅呢啲副作用噶，所以咧佢係唔建議咧脾胃虛弱或者係一啲體寒嘅朋友嚟飲夏枯草嘅，以免係對身體造成一啲影響，係唔利於呢個身體恢復噶。咁第二咧。就對藥物成分過敏嘅朋友，如果係對夏枯草過敏嘅朋友咧，佢都唔適合飲用噶啦。佢以免引發一啲過敏現象啦，導致一啲皮疹皮膚痕癢局部紅腫呼吸困難嗰啲症狀。咁第三就係孕婦啦，梗係懷孕期間係唔可以飲夏枯草嘅。夏枯草係一種寒涼性比較強嘅中藥，如果過量飲用咧，可能會導致胎兒喺子宮裏邊咧就胎動頻發。嚴重嘅時候咧，仲會可能引發一啲流產噶。咁如果大量飲用之後咧，可能會刺激呢個胃黏膜，佢又容易引起一啲急性胃炎同埋屙肚。其實咧，孕期一般係唔建議隨便飲用好多中藥噶，由於佢嘅成分咧有一定嘅毒性而且佢嘅不良反應又唔明確。咁為咗胎兒嘅安全咧，應該避免隨意飲用一啲藥物，咁以免咧造成一啲流產或者係畸形呢個後果。咁懷孕期間咧，如果出現異常嘅一啲情況咧，首先要喺醫院做相關檢查，喺專業嘅醫生指導下，然之後治療噶。咁第四咧係經期嘅婦女，咁由於佢個藥物性質偏寒涼，咁喺經期期間咧服用可能會加重體內嘅寒氣，導致出現一啲痛經嘅啲症狀，所以咧一般情況下咧係建議避免喺經期服用夏枯草噶。咁最後咧，謝醫生提醒大家，如果肝腎功能存在異常，呢個時候咧佢隨便服用藥物可能會加重呢個肝臟嘅代謝負擔，有可能會導致肝腎功能異常加重所以咧肝腎異常嘅人要慎用。另外咧，有氣虛嘅朋友係唔建議隨便服用夏枯草噶。咁有啲朋友喺飲用夏枯草嘅時候咧，身體出現唔舒服嘅症狀咧，例如頭暈嘔吐咧，就可以即刻停止飲用呢個夏枯草茶啦。佢及時去醫院就診，同時咧大家都唔可以擅自增加藥量噶，以免出現不良反應噶。多謝大家。